做咩望住我？你咪望你咯。行啦，去天台啦。喂，問你啊，啲人成日話人與人之間有一瞬間就夠，你真係夠咩？夠點會夠啊？人係貪心噶嘛，你得到咗就會想要更多。喂，行啦。去邊啊？你冇嚟啦。嚇！哇！你有冇試過呢？覺得有啲嘢如果唔講出嚟，可能會後悔一世。冇喎，你呢？我覺得有啲嘢講咗出嚟會更加好，但係如果會令到兩個人嘅關係變差嘅話，咁我應該會唔講咯。可能有遺憾先係現實。你真係要走啊？其實呢，我會好掛住你㗎。你去到唔可以唔記得我喎。